喂，小姐，食盤菜啊，食盤菜啊！食乜盤菜啫？誒，我哋有雞鴨蝦花菇啊！有乜特別啫？仲有鮑魚乾配海參。喂，我哋用黑松露同埋鵝肝醬做嘅喎。喺邊度食先？我帶你去一睇呢邊，好正喎！呢盤菜，燜好耐㗎，入晒味，好流啊！真係。誒呢邊。呢邊。係。哇！要上樓咁麻煩㗎？係唔麻煩嘅。好，過年前梗係要撈下生先啦嚇！我哋今日試盤菜先，梗係撈下生先。其實撈生咧好多講究，好多學問嘅喎。每一樣嘢咧都係有一個佢自己嘅解釋嘅喎，一個説法嘅喎。個寓意嚟嘅，係啦，係咪啊？啊，你識唔識嘅？我識少少啊。呢啲咁樣側邊嗰啲叫咩咧？其實呢啲金銀滿屋，遍地黃金。啊，即係好多唔同顏色啊！係啦，咩都有。跟住咧係一個鮑魚軟殼蟹三文魚撈生。咁嘅三文魚咧就係面面有餘咁嘅意思。我梗係知啦，嗱，鮑魚梗係包羅萬有啦。跟住我呢個軟殼蟹係咩咧？勁啊！今年橫行打橫好似隻蟹咁打橫。咁跟住咧，我哋食之前梗係要落啲調味料啦。呢個係五香粉，呢個係胡椒粉，呢個代表咩咧？五福臨門啊！我一開始啦喎。嚟啊！係嘛？打啦！五福臨門，大吉大利。咁甜，花開富貴，甜蜜蜜。誒，董文有你個款度。遍地黃金，大富大貴。好，嚟啊！跟住就嚟啦，我哋要講咩㗎？嚇，你中意講咩就講咩啦。嚟，生意興隆，大富大貴，好運當頭，兔年行好運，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，身壯力健。係要撈到成個台都係真係㗎。點解我哋會揀呢一間餐廳咧？啲點心咧好得意，好精緻嘅，做到一隻隻好似公仔咁樣，兔仔啊或者箭豬啊咁樣嘅，比較 modern 啲咯。係啦，所以佢點解佢叫 Way Modern Chinois？咁其實 Way 咧就係即係唯一咁解。Modern 咧聽落去已經即係好摩登、好新潮嘅中菜咁樣啦。咁而 Chinois 咧就係法文嚟嘅，法文嘅 Chinese 咁解。咁所以你聽落去你已經知咧，呢一間咧係一啲中西合璧一樣嘅中餐，行精緻摩登嘅粵菜。同埋平時咧好多時咧，我哋譬如過年咧都會同我有啲馬拉朋友咧，會一齊聚餐。咁啊係都想俾嗰啲過年氣氛佢。係啦，有陣時咧我係想帶佢去食一啲 Chinese food 啊嘛，佢係 pork free 嘅，一啲 pork free 嘅餐廳咧，佢個味道我覺得爭啲，不過呢度咧我覺得唔錯。玫瑰，呢個咧就好有意思啊！佢咧個甜酸醬咧，佢已經同你點好咗，就變咗嗰個花瓣咁啊，係啊，花瓣紅玫瑰。係啦，咁佢有一支支咁樣咧，跟住啲葉又咁樣插住喎。係喎，好靚，好精緻啊！即係好 fusion 啊！所以咧呢啲咧變咗你食嘅時候咧就有趣啲咯，好脆喎！好香喎，十有喂辣㗎原來。呢個辣啊？個汁係辣㗎。幾好食喂！入邊係蝦，入邊蝦咯，都係平時雲吞嘅蝦，但係大粒蝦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嚟一個會啊！食去酒樓就食唔到啦。呢一個咧個名堂叫咩咧？小籠包。啊，咁如果未食過呢個 molecular dining 啦，啲分子料理其實係將嗰樣嘢係完全改頭換面。
即係小籠包唔係再唔係一個包出嚟咁樣。嗯，即係有個小籠包味。係啲水晶皮裏邊咧就係一啲嘅蟹肉同埋雞肉。哇，仲有釀咗啲嘢入去㗎喎。係啦，咁所以你食落去咧，其實係小籠包蟹肉小籠包嘅味道嚟。同埋佢係會爆漿。我打開俾大家睇下啊！因為如果你咬入去咧就冇咗㗎啦。係啊，等我拎開，我哋等我拎開呢塊嘢先，拎開呢塊嘢先。不如食嗰啲塊嘢先，啱咩？我食嗰啲塊嘢先。啱唔啱食先？用手啊！係啊，佢係煙煙韌韌嘅。因為佢係個小籠包皮啊嘛。係啦。嚟啊！我啊哋嗱呢個。吉，哇！你睇嗰啲汁，咁呢啲泡咧就係醋嚟嘅。平時點小籠包嗰種黑醋啊，幾靚，嗰種節醋啊，咁佢咧就打到佢起泡。靚喎！等個 close up 等佢爆，哇！我個爆，等佢一爆嗰下嗰個感覺，好勁啊！呢個又係咩名堂咧？喂嗱，呢一隻咧，呢隻係純正雞精，精華嚟㗎喎。因為佢呢度有賣嗰啲菜園雞嗰啲嘢㗎嘛。係啊。咁所以咧，佢就係呢度大概咧，佢係話大概係10隻雞，聞下先。而滴出嚟，佢去蒸佢隔住佢滴出嚟嘅汁，哇！雞汁。所以咧，呢個係全天然最正嘅雞精。啊！呢而家咁啊，我哋咧就用 shooter 杯飲嘅。係喎，好特別啊！係啦，咁你就飲酒飲成，新年快樂啊！係熱嘅，所以人千祈唔好拍落去，我唔得喎！你咁勁嘅，哇，好濃郁呢個咧，嗰陣味啊，啲雞味，我未食過。啲雞味啊 KL 暫時嚟講，我係第一間見到有做呢一個，呢個叫無水雞精，因為係佢完全冇水嘅，佢係齋雞精，係啦，蒸滴落去。哦，哇！黑松露燒鴨，哇！你係同一齊聞到嗰陣味喎，真係喎！嗰陣味，哇，攻過嚟喂！好勁！哇，佢嗰啲係黑松露油嚟嘅，佢仲放咗一啲嘅黑松露，所以咧點解咁香咧？就佢呢個算係比較細隻啲嘅鴨，但係佢都好多肉下喎。因為佢已經基本上咧，佢已經冇咩骨㗎啦，皮咧係好脆。哇！正啊，夾一嚿起身先。哇！你呢塊好靚喎。梗係咯，我係識揀㗎嘛。你睇下個聲㗎啦。用秘製嘅松露水浸8個鐘啊！先浸咗個鴨，係啊，等佢吸收咗啲松露嘅香味。跟住咧，佢再用鹽去搽勻全身，再吊乾佢。好香好香。係啦，跟住咧佢就個肚裏邊咧就上翻嗰啲松露啊、五香啊嗰啲材料啊，聽到啊？咁跟住佢燒完之後滴出嚟嘅呢啲咧就係佢嘅鴨汁。咁所以咧呢個鴨汁咧係有松露嘅香味嘅。好食啊！好食啊！係啊，好食啊！好嫩啊！好滑喎！呢個係你食啊？鴨髀嚟嘅。佢唔似鴨，好似兩隻雞咁喎。我都唔食個汁住，原味先。係咪啊？係咪好嫩啊？係好似雞喎。係咪啊？雞咁嫩，但係佢係鴨咁嫩。好少鴨係咁嫩口噶嘛，好食喎。同埋佢個松露嗰個味好夾啊！加呢一個嘅，佢嘅鴨汁。落汁有啲咩唔同咧？真好食啊！呢個係咯，可能但係個汁咧落咗汁，好似呢度唔落。再香啲個松露味。仲勁啲啊！但係我好欣賞佢個皮，真係好靚啊！個主角終於都出場啦，就係盤滿缽滿，唔係我係佢，唔係你係佢啊！哇！呢個咧就係今日我哋嘅盤菜，好咧嚟到咧就係一個套餐形式咁出，即係除咗盤菜之外，佢仲有其餘嘅菜。咁但係今日咧我哋嘅主角，我哋介紹嘅主角呢度咧有咩材料啊？梗係見到明蝦啦，有呢個明蝦咧，佢係攞一拉個油
椒鹽做嘅。頭先我哋嘅鴨啦，咁但係當然頭先嗰個松露鴨係冇錯啦。咁你而家咧呢個又另一種食法。嗱，矜貴就有鮑魚啊，呢個十泡鮑。係啊。嗱，有海參。滑溜溜。哇！有滑溜溜嘅。哇！好厚啊呢個海參都。好厚呢個海參。嗱，你睇呢個。呢個海參嚟。仲有冬菇。冬菇，仲有咧係日本帶子。係喎，有日本帶子。乾貝。係啦。哇！盤菜企喺度食㗎。係要企喺度食㗎，你係特別係要啦，所以。唔好意思啊。跟住咧就仲有發菜，哇！發菜真係好耐冇食過。因為香港而家好難食到發菜㗎。個底咧係咪個底啦？哦，有蘿蔔。係啦，佢下邊咧就佢有蘿蔔啦，有呢個香港嘅奶白啦、黃芽白啦，就同埋芋頭咧係墊底嘅。雖然佢呢度冇賣豬肉啦，但係哇佢都好足料香，好足料。我中意盤菜就係夠料啊嘛。係啊，喂食煮都食多講。呢個有少少歷史故事嘅，但係我都係睇嗰啲咩教科書有講嘅歷史教科書啊，就出貓嘅歷史教科書係點樣啊？佢話咧南宋末期啊，咁宋朝嘅皇帝咧，佢就帶埋佢嗰啲即係神啊徒嚟就嚟咗香港喎。咁啊路經呢個香港新界，你知好多圍村噶嘛？咁圍村嘅人咧就係招呼佢啦，哇皇帝嚟喎，梗係好高興啦。咁跟住就，但係就又唔知招呼佢食咩好啦。咁啊，佢微服出巡唔係應該係？佢唔係微服出巡，佢走難啊，走難啊，避難。但都仲俾面佢係皇帝。咁係皇帝嚟㗎嘛，未見過平民。咁跟住。咁佢就話佢覺得都唔知俾咩佢食好啦，咁但係佢就揾咗佢自己覺得最好食嘅嘢，咁咧但係又講即係好突然㗎嘛，事態突然，咁佢唔知揾啲咩嚟載住佢啦，就即係就揾咗一個木盤咁樣嚟裝住佢認為最好食嘅餸，咁就層層疊咁樣就俾阿皇帝食啦。其實係咪先隔夜餸啊？唔好理佢啦，唔好理佢啦，佢覺得好食嘅嘢。咁點知佢覺得好食嘅嘢，皇帝都覺得好食啊！咁所以咧，自此之後呢樣嘢就變咗有皇氣啦。咁就成逢過節咧，就會攞嚟食㗎啦。哦，我哋呢啲係香港人嘅即係叫唔做過即係喜慶日子就會食咯。馬來西亞過節就係梗係梗撈生嘅。係啊，我哋香港咧就好多時都即係盤菜係一個好 popular 嘅過年食品嚟嘅。年30晚人嚟食嘅。你知嗰陣時每年圍村佢係即係好幾100圍啊，幾百圍咁樣，好誇張啊！係啊，嗱你有魚票啊，仲有咧，我哋千祈唔可以忘記講啊！咩啊？呢一個醬，呢個汁。哦，佢嘅汁。呢個係 extra 俾我哋嘅。佢呢個盤菜點解咁特別咧？就係因為咧，佢係用松露油同埋鵝肝醬啊，係咪？我見到啊。平時嘅盤菜咧，佢最多係攞啲蠔油啊、豉油啊咁樣去俾你做個汁俾你咧。但係呢個佢因為佢有松露同埋有鵝肝咧，所以係特別香嘅。你等我攞啲汁先，呢啲熱嘅。落多啲。呢個冬菇正啊！我攞咗冬菇先。佢仲有一個2人份量嘅，即係可以細煲㗎，再細煲，都有晒咁多嘢嘅。係啊，點解我哋今日叫佢大嘅？靚啫嘛，型。其實以前咧呢度唔係好興食盤菜㗎，我覺得係自從 MCO 啊，係咪啊？因為你冇得出街啊嘛。而家有啲 frozen 盤菜㗎。哦 ，frozen 盤菜嘅有。但係冇呢啲真係冇。有朋友送過俾我。得唔得？OK 咯，即係喺屋企咁 frozen food 你想點啊？係嘛？咁我呢年我嗌呢個俾你食。十頭包。唔好食冰鮮啊！我買個新鮮嘅俾你啦，新年就買呢個啦。佢有外賣㗎呢度。係人哋話盤菜咧，家人係創辦㗎。創辦盤菜嘅人係客家人做嘅係。客家菜。即係我就成日都覺得咧，盤菜咧就係一啲我唔知啦，係一啲我哋雪櫃有啲乜嘢咧，不如我哋就擺晒落去啦咁樣，係嘛？真係好！你呢啲精緻中菜咧個好處咧，就係你食飽咧又可以飲翻杯 mocktail 或者 cocktail。係喎，傳統嘅中菜啊，真係冇呢啲嘢。好 refreshing 呢個。好正啊！因為咧我哋已經係
呢個韞得太耐咧，早幾年咧都冇咩 celebrate。今年係正式可以蒲頭啊！嗱，正式真係好似有少少 celebration 嗰種感覺。係真係要嚟食大魚大肉嗰隻啊！要係喎，唔好再喺屋企嗌外賣啦。咁你 celebration 咧就要啲靚靚地 fine 啲嘅嘢咁樣，我覺得即係開開心心。今年唔好嚟，今年有錢使咗先算。嚟返俾嚟一個慶祝嘅儀式，升冇氣。